睇下我個客今日隻馬有冇出先。咦，Marcus，呢個位啱晒你個客啦。一流啦，我個客可以坐喺度睇到自己隻馬，又可以享受到一餐豐富嘅晚餐。哇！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私人空間，私隱度好高喎。係啊，呢一度仲有一間獨立嘅 VIP 房添喎。係喎。咦？咁阿 Freeman 啊，呢間餐廳以前係做啲咩㗎？一睇呢個裝修格局就知道係做緊啲高級嘅omakase喺度。咁如果廚師發版，咁個廚師去咗邊度啊？廚師梗係廚房啦，整嘢食嘅等我嚟。哦，哇！如果坐喺呢度望住個海食omakase都真係好正。呢個樓上鋪面積大約幾大度啊？呢度大約3188尺，基本嘅來去水啊、電力啊已經有齊晒㗎啦，仲有埋煤氣添。咦，咁除咗日本菜之外，中菜啊同埋其他菜種都好適合喎。係啊，我仲有另外一個客做烤肉嘅喎，唔知呢棟大廈會唔會有另外一個樓層可以安排到俾佢呢？咦，咁啊啱晒啦！今日我睇成座銀座式嘅，咁有唔同風格嘅裝修都啱你個客嘅。而家我同你睇個烤肉嘅。好啊。又係你嘅？你唔係樓上omakase嘅咩？你認錯人啦，樓上嗰位係我哥哥嚟㗎。Marcus，唔好過去問下廚師有咩食，睇下啲裝修風格啱唔啱你個客。哇！呢度啲裝修都 keep 得好新淨喎，仲有晒架撐添。睇下先，燒烤爐呢啲都有齊晒，好啱我個客喎，全部都可以用得翻啊！哇！呢度有個包廂都好啱公司嗰啲小聚會喎，仲可以望到馬場景添。係啊，呢間餐廳個設計風格都規劃得好好，呢個位置仲好高私隱度添。呢間餐廳目測坐60人，仲好鬆動添。Freeman 啊，呢度除咗烤肉之外，都仲有個吧台喎。咁呢度面積有幾大啊？呢度啊比頭先就大少少，大約咧就3287尺。來去水啊、水電煤啊呢啲全部都齊晒㗎啦。咁都好啱我個客喎。Marcus啊，除咗出邊有廚房之外，裏邊都有個廚房㗎。哇！呢度用埋個玄關位咧，比頭先嗰間omakase空間咁闊落好多喎。喂，陳生，係啊，你間個 Marcus 啊？知道，想揾一啲做文青嘅飲食位係咪？得，揾我哋利嘉閣一定冇錯噶啦，我哋係最多盤源嘅，冇問題，即刻揾俾你。好，拜拜。咦，Freeman，啱啱有個客打嚟話想揾啲文青嘅飲食位喎，有冇咩好介紹呢？咦，Marcus，咁啱晒啦！而家正同你睇個就係文青嘅裝修嘅。咦，等我影啲相俾我客先。哇 ，Freeman 呢度真係乜嘢裝修都有喎。你頭先話個客要整啲文青嘅裝修，呢度啱晒你個客啦。係啊，呢度都好容易發揮得到。呢個仲要係一個特色單位嚟嘅添，呢度仲有個平台㗎。等我過嚟望下先。哇！呢一個平台位都望正馬場㗎喎。呢棟大廈啲單位裝修都真係幾靚喎。係咪冇介紹錯咧 ，Marcus？呢座大廈仲要有部分單位業主委託咗我哋做獨家代理添啊！利嘉閣真係好犀利㗎。Marcus，頭先就睇咗啲有裝修嘅單位啦。如果你個客想自己裝修、自己發揮嘅，咁呢啲單位都仲有得選擇過呢度。呢度睇落去個面積都非常之市正喎，都好容易做到裝修。另外我留意到佢有洗手間，又做咗消防設備，咁樣都慳翻唔少功夫喎。係啊，呢度大堂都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大堂除咗靚之外，仲要係好近呢個銅鑼灣嘅時代廣場後邊添啊！我頭先喺時代廣場行過嚟都好快㗎。呢度除咗近時代廣場，門口仲可以停車，啱晒一啲想私隱度高嘅食客添。咁除咗呢度之外咧，我有個兄弟咧都揾緊銅鑼灣類似嘅物業喎，有冇其他好介紹咧？咁啊啱啦，下一集我會帶你個兄弟去睇另一笪地方。好啊！